online shop 差唔多搞掂啦，公司戶口咧開咗未啊？一早喺網上約咗啦，約咗銀行客戶經理，聽日開戶。預祝我哋開業成功 Cheers！ Katina 17年5支收到，訂金搞掂，5日後到貨。 ，yes。除咗 Katina 之外，我哋仲有好多其他產地靚紅酒，有時間上去睇下。啊，我揾緊啲有升值潛力嘅陳年紅酒，你有冇介紹啊？有啊，上半年嘅營業額 keep 住上升，我哋係時候入啲貴價嘅紅酒啦。認同。我睇下同供應商聯絡，睇下會揾啲好價嘅靚酒。 150,000 sold to Padre 85. 搞掂，我哋只係個數。我哋好開心做到呢單大生意，今年嘅 bonus 唔會少咗大家份。 Cheers！下一步我哋要擴展版圖，我哋有個好拍檔幫手啊嘛。開張大吉，我哋越賺越多啊！你用心經營嘅業務，時時刻刻都可以更進一步。大新數碼營商服務，財資營運一觸即控，成就大計。時與刻，觸手可得。大新銀行。鈴聲響遍，鈴聲響遍，全世界共慶。神也在聽，遙遠和應分享這美景。願主聽到我的禱告，永遠都快樂。這一首歌每天哼着都有共鳴。神光普照，神光普照城市午夜裏。誰將綠車停靠在這街中小道裏？大將心中那些堆積已滿的美夢，立即交給他的手上，因他傾訴。鈴聲響遍，鈴聲響遍，全世